哇！發夢都諗唔到啊！而家首期只需要30萬就可以買到我哋嘅精裝別墅啦，而且有一個超大嘅平台可以俾你釣魚，去擺放你嘅遊艇碼頭，而且仲有一個超大平台可以有你 BBQ、Sopi。我哋嗱一聲上去睇睇，馬上帶你睇睇130平方，total 235萬嘅精裝別墅。一入來就係我哋一個遊湖花園。一樓呢度有間房，然後睇返我哋嘅會客廳，睇睇呢啲環境。先睇睇我哋嘅超大平台，直接溫泉入戶，喺屋企就可以浸到溫泉啦。哇！接落嚟睇睇我哋嘅遊艇碼頭啊，自己屋企嘅遊艇碼頭。喺呢度都好多魚嘅，平時都會喺度釣魚。啲環境真係非常之舒適。接下來我哋上2樓睇睇。1號嘅洗手間，接下來我哋上2樓。2樓客房套房，主人套間，超大主人套間，景觀一樣係睇住湖景嘅。接下來睇返我哋第2個超大平台，呢個係我哋陽台啦。陽台超大，非常之舒適。哇！真係爽〜